嚟緊，我哋冬季家居展，我有份上台嘅，係啦。26號嘅呢度幾點啊？5點到5點2定5點半，我唔記得幾點啦。總之係5點到5點半左右嘅時間咧，我就會上台講一個主題咧，就係揀裝修防爛尾啦。就係盡量將我嘅經驗就總結下，就睇下大家點樣揀啲好啲嘅裝修公司，或者係點樣避免因為自己嘅觀點問題就揀錯咗啲奇怪嘅公司又揦嘢啦。跟住同埋我哋現場有擺個攤位喺度啦，個攤位個 number 就喺呢度啦。咁大家記住就過嚟啊！如果想為我哋裝修界謀發展嘅咧，就一齊加入我哋香港裝修權益保障協會。發表下你嘅意見，或者係出一分力，將裝修介入俾人覺得有一半都係蠱惑，有一半都係蠱惑仔嘅，起碼慢慢1%慢慢掹翻正佢，就可能掹下掹人，80%都係正常公司，甚至全部都係正常公司。我哋係正常公司啫，唔擔保唔衰嘅。總之正常公司一定嘢咩咧？衰咗我會負責，我呢單我蝕錢都同你跟翻掂佢，咁為之正常公司咯。大家好，阿昌又嚟起貨片啦。首先去廚房先啦。佢呢個單位就500零尺左右啦，500頭啦。廚房就夠位俾你做3邊櫥櫃嘅，因為呢個廚房如果做2邊咧就有啲浪費嘅。跟住呢個首先就純黑色嘅日立雪櫃啦。跟住上面嗰個櫃就入邊係個總電箱啦，依家多數咁佈局噶啦。跟住上邊就大量嘅儲物空間啦，同埋就呢間特別少少就攞咗呢啲坑啦。呢啲面料就係方牆嘅生態板嚟嘅。跟住呢啲坑就攞完之後就執翻近似嘅油漆色啦，聞落去就冇乜味嘅，因為依家都多咗用啲好大部分都係用水性油去執呢啲嘢噶啦。跟住3面啦，跟住如果要擺個微波爐架咧，就最好擺4角位啦，因為如果擺呢啲位咧就視覺上好頂住嘅，跟住插蘇插上面度啦，跟一個抽油煙機啦，跟住同埋呢3面廚房咧就好考慮點樣善用個4角位咯，因為如果唔係咧就入邊啲又難攞就冇乜用噶啦。跟住佢搞角落位就擺一個洗碗碟機啦，跟住下邊呢度就通過去，跟住剩低嘅空間可以攞嚟擺嘢啦。跟住呢個石盤就好似都貴嘢嚟嘅，唔記得咗啦。不過佢盤跟龍頭唔知6000幾定7000幾啦。跟住一個TGC 簡拍嘅煮食爐啦。呢個兜我覺得佢幾型仔嘅。跟住呢度做翻傳統咧拉籃啦，擺翻啲嘢。呢個籃要跟一跟啊，俾阿姐拆完之後冇咗個緩衝啊。所以清潔要自己跟一跟就係，因為呢個阿姐清潔清得用心，佢會拆櫃桶出嚟清嘅，但係清嗰陣時佢哋就係裝唔翻落去啊。跟住呢度就點樣試嗰啲咧，就用埋個轉角拉籃拉出嚟啦，咁方便攞嗰啲角落拖嘅嘢啦。跟住洗衣機，跟住呢度就一個嗰啲焗爐仔啦，可以整下蛋糕、麵包嗰啲啦。跟住下邊用個櫃桶晾翻高佢，咁就好攞嘢啲啦。呢啲櫃桶夠大咧，就呢個櫃桶就專門擺啲整蛋糕嘅材料啦，咁可以專門禮拜日就喺呢個台面度搓下麵粉，整下蛋糕噶啦。跟住到大門啦，大門都係香港呢個係一度好似力新嘅呢個就，跟住呢把咁嘅小米鎖就我裝噶啦，裝咗成日啦。真係而家啲智能鎖唔好自己出手，越出越複雜，因為跟住呢啲家私就個客自己喺出面訂噶啦，就咁立眼睇都 OK 嘅。但係你哋留意下啦，仲有得套廚廁櫃係我做嘅，但係廳房家私有一件有個致命缺陷嘅，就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跟住呢個唔知咩牌子嘅嗰啲板啦，跟住地磚就都係諾亞嘅嗰啲木紋磚啦。諾亞嘅木紋磚咧就係特登設計過嘅，就係減走啲木眼，所以你發覺咧鋪木紋磚唔想要木眼咧，就去諾亞買就啱噶啦。跟住呢個傳統嗰啲半圓電視牆，跟住調子都係嗰啲嘢啦。跟住呢一邊就做翻個窗簾殼啦，又係感覺上少翻條震啦。
跟住呢度上面又照做翻個角仔啦，因為呢度亦都係一條陣嚟嘅。跟住上面做一個角仔又擺就佢上一梳個角仔咧就做到咁低嘅，咁就好壓定啦，就升翻高佢啦。因為其實都好少擺嘢㗎啦，不過佢就唔好嘥佢咁解啦。跟住廚房呢個就係房嗰啲新樓嘅佈局啦。原本個馬桶喺呢度，跟住企缸咁樣一個四方框喺呢度，跟住洗手盤嘅。咁就將個座廁改一改，就破一破個局佢啦。跟住將個呢度變咗係一個頭搭尾嘅企缸，跟住座廁啦，跟住座廁洗手盤，跟住呢個係咪就好似嗰啲新樓咁樣一個延過去咁嗰種做法啦？呢個龍頭我覺得幾得意嘅，不過摸上手嗰時好輕手嘅，但係新嗰時真係唔錯嘅。個盤就淘寶㗎啦，呢個石面就香港嗰啲雲石寶訂㗎啦。跟住兩格櫃桶可以擺下啲清潔用品啊、廁紙嗰啲嘢啦。跟住座廁就 U 式嘅啦。跟住呢度亦都特登同佢挖翻個窿，又擺咗個廁紙架喺度㗎啦。呢個單定雙螺旋啊？呢個單螺旋。跟住就企缸位啦，都係一個平嘅斜面嘅斜過去啦。跟住係啦，跟住呢一個就俾 Wishful 嘅雨林啦。但係因為佢原本一碌棍，因為個客冇問我就買咗啦，所以唯有自己做縫合怪改裝啦，就自己淘寶粒執翻個頂度，跟住下邊仲有條網喉延伸去呢度。呢嚿配件咧都係我自己上網淘翻嚟嘅，跟住駁翻呢度開始就係原裝嗰條花灑柱啦，就係咁樣夾硬。因為如果唔係平時啲枕頭位咧，就一定要裝Walker 有隻就中間駁條軟喉嗰隻嘅，但係個客就已經一早買咗翻嚟啦，所以唯有自己諗計啦。窗口式嘅浴室布啦，嘅傳統普通天花啦，呢度就係咁。跟住個浴瓶就呢個牌子啦。隻門就間咗少少款出嚟啦。升高咗少少咧，就裝翻盞明燈出嚟啦，唔使裝嗰啲一塊塊嘅燈，裝嗰啲筒燈仔啦。跟住呢一間就普通嘅將來未定用途嘅房啦。跟住啲方燈就盡量菱形裝法咧，咁就少少尾都唔覺眼，同埋咧就盡量大家唔好買呢啲側邊有光打去天花嘅燈啦，執死油漆佬嘅又係。跟住到主人房啦，跟住呢個佢自己訂嘅台啦，跟住就反鏡，跟住呢度一張大床啦，又係床底滲燈，跟住櫃入邊有燈，啲傢俬立眼睇都 OK 嘅，跟住呢度。跟住呢度就係個揭起嘅遊客床啦。傢俬去到呢度啦，大家睇到佢個傢俬有乜問題未咧？未嘅話咧就我唔會開估嘅，留言區先開估啦，或者係自己就比較中意做呢啲啦，就係舊樓就主要做啲基本硬裝啦，跟住可能淨係套廚廁櫃咧，就係我比較擅長嘅範圍啦。因為大家都知啦，我油漆佬嚟㗎嘛。傢俬一套廚廁櫃都還可以，但係一去到多啲廳房傢俬咧，有陣時就真係爭少少嘅，同埋多傢俬又我諗出嚟嗰啲就比較少，好似呢度咁樣就比較少嗰啲咩圓角嗰啲特別啲嘅嘢啦。所以我依家都同啲設計師合作緊啦，就係啲傢俬就靠佢哋表演啦，做出嚟傢俬就真係靚好多嘅。等我不過啲就有啲仲未起貨，應該下個月起貨啦。跟住到時就拍下俾大家睇啦。最好就每個人就做翻啲自己擅長嘅嘢啦。我擅長搞硬裝就專心搞硬裝啦。一去到傢俬咧就唔好搞啦，就係咁。跟住同埋大家記得1月6號晚就有個我哋嘅網聚啦，響尖沙咀嘅，就食嗰啲都係嗰啲嘢啦，就每位500可能你哋覺得貴咗啲嘅，
不過冇計啦，食親飯咁上下價錢㗎啦。我哋會到時揾啲人贊助翻啲啦，入邊整翻啲現金抽獎啦，只要你抽中獎咧，你個餐飯就基本上免費再賺翻突㗎啦。總之大家希望就踴躍報名啦。好，多謝晒先。大家好，我係遲鐵強。10月20號至28號 Raymond Sir 有個攤位喺灣仔會展1Q31至32啊，歡迎大家嚟臨參觀同埋登記入會啊！香港裝修權益保障協會大量嘅優惠等住你嚟攞啊！包括視玻璃修葺啦、防水工程、漏水檢測同埋裝修工程嘅特惠方案之外咧，報讀我嘅課程即刻享有85折優惠，報讀興趣班報讀1次。讀足2次，保證你學到識為止。另外，報讀備試班嘅課程，即刻享有3年嘅協會入會每席。重中之重，每日下晝3點鐘，我將會邀請邊爐會入邊嘅成員咧，喺我嘅 YouTube channel 入邊進行直播，同大家每日分享咧裝修維修、電動工具使用嘅小貼士啊！由嘉賓喺留言區入邊咧選取1位網友，贈送神秘禮物1份啊！約定你啦！大家記住攤位位置1Q31至32，日期係10月25號至28號，到時見啦，大家！